就蘿蔔雞蛋嗰啲都係120一個啫，但係呢度咧，我覺得我見到啲遊戲係要排好長時間嘅，你可以喺門口問下啲職員話，到底有幾中意我？會唔會黃標㗎我條片？咁我哋啱啱咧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翻咗去房度化妝啦，跟住而家就出翻嚟啦。我今日嘅 dress code 係有少少學生 feel 啊，裏邊咧係 JK 咯，我係特登為咗今日去環球影城，跟住上網買咗呢套 Harry Potter 嗰啲袍啊嗰啲，所以就着成咁。咁我哋而家就去黑門市場先嘅。我哋今日係3點鐘先入園嘅，我哋嚟到黑門市場啦，聽講係專劏遊客嘅地方。就我覺得黑門市場係比我想象中短咯，其實佢唔係特別長咯。其實黑門市場唔係話特別啱我，因為佢主要食海鮮，但其實我係唔食海鮮，應該周圍都係旅客㗎咋。すみません、いちご1つとメロン1つ。係。哇，好多好新鮮喎！呢個士多啤梨，勁好飲，我覺得呢個500円勁抵咯。試下你個蜜瓜先，係啜唔到喎。係啊。喂，搞唔掂啊！你呢個啜唔到，勁大隻。我哋啱啱咧喺度視察緊少少價錢啦，即係我哋睇關東煮價錢啦，因為海鮮我唔熟。我哋之前神社咧就蘿蔔雞蛋嗰啲都係120一個啫，但係呢度咧蘿蔔同雞蛋要200円咯，即係幾乎所有嘢都200円一個，其實真係有啲貴。我哋而家坐咗係去嗰個黑門市場休息室，就試下呢個士多啤梨。啱啱個姐姐話呢個係甜啲，但係呢個貴啲，佢普通形式咧就500円，呢個就700円，冇冰糖嘅。我覺得700円有啲貴，佢唔夠甜咯呢個，呢個唔抵買，呢個唔抵買。跟住我哋而家行咗去附近有條街咧，賣好多動漫嘢咯，諗住周圍行行。因為前面仲有一間賣啲18禁嘢嘅，但係我哋要去嘅咧係側邊。Oh my god， 係 Guilty 啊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啦。呢個係一個恐怖遊戲嚟嘅，我好中意嘅。但係我夾公仔真係好唔擅長。我哋上網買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。而家有機會掉咯。哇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我啱啱咪講 Poppy Playtime 嘅，佢竟然仲有加推惡班版啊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，我勁中意咯。有冇同好可以喺下面留言？提早咗差唔多有成個鐘嚟咗環球影城，跟住其實呢度係好少人嘅咯。我哋嚟咗條大街度，其實今日都唔使話好急住要玩某啲遊戲，因為我哋聽日仲有全日喺裏邊咯。雖然我哋呢次買唔到 Fast Pass， 就唔知買唔買得晒啲遊戲。我哋嚟環球影城食嘅第一樣嘢，竟然係香港燒賣咯！梗係呢個堅持話要買燒賣食，喺環球影城嘅門口買燒賣食，好大粒喎！佢完全唔係燒賣嚟，係肉丸咯。佢好似咧用豬肉整嘅鯪魚球咯。佢呢個燒賣咧口感好糯啊，跟住又有少少油油地。大家嚟日本都係唔好食香港料理。得啦，我哋終於嚟到環球影城啦！哇，第一次嚟真係，我哋3點鐘入場啦。後面咧其實已經超多條隊排緊，我唔知關唔關我哋事咯。哇，好大條隊啊，好似關我哋事㗎。我哋成功入咗嚟啦！其實我哋係完全冇呢個規劃，我哋都唔知我哋去咗邊，見到咩就玩咩，跟住亂行一通先。哇！嚟到呢間我想試嘅 Mario 甜品鋪。呢間係 Mario 蛋糕。我知咧點解佢入邊咧蘑菇影相區咁少人啊？因為原來咧你買咗係唔可以喺店裏邊食，你要出嚟食咯，所以入邊先會咁少人啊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士多啤梨 Mario 嘅。佢士多啤梨甜過我哋今日買700円嗰個。佢隔離呢度就屬於比較厚實少少，但係好食嘅曲奇。跟住啲 cream 都係好食，我覺得整體嚟講，呢個700円幾抵買。我哋揾到啦，
哈利波特之魔杖。我諗緊買唔買咧？呢個 Harry Potter 呢個頸巾，不過佢5000幾有啲貴。都係算啦，買個魔杖好似好啲。我哋買唔落手大嘅，不如買個細啦。好得意啊！喂，1500 OK 喎，接受到喎。我哋買個細嘅好唔好啊？ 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最後我決定買一個學院嘅呢個頸巾吊飾，同埋一個 Harry Potter 嘅魔杖。我哋啱啱玩咗有個 Harry Potter 嘅 4D 體驗，我想講勁好玩咯。我哋係行 single ride 啦，即係單人通道啦。佢原本嗰個機咧係要排75分鐘嘅，但係我哋排咗10分鐘，好似就有得玩。我覺得大家下次嚟咧，如果見到啲遊戲係要排好長時間嘅話，你可以喺門口問下啲職員話，有冇 single ride 咁樣，跟住佢就會知係一個人玩嘅，咁就快好多咯。佢最貴嗰個係咪4600 yen？咁我哋不如買個細杯先啦。我啱啱買咗呢個熱嘅 butter beer， 原本諗住買個鐵杯嘅，但係真係有啲貴。勁香焦糖味咯，有啲似焦糖牛奶，因為佢講明係冇酒精嘅呢個。有啲似咧好甜嘅嗰啲薑汁水嗰啲，雖然佢冇薑，唔錯，我覺得值得買嘅。不過你如果話真係要你想要個好靚個杯，買咁貴成4000幾咧，就真係要考慮下啦。入到嚟侏羅紀園區，我心諗我睇咗啲乜啊？已經有腳嘅。跟住我哋就去咗玩飛天翼龍啦。呢個應該係我人生中玩過最恐怖嘅過山車，俾人吊住咁坐，全程睇唔到自己對腳，真係勁恐怖。不過對於啲中意刺激嘅人嚟講呢，呢個絕對值得一試嘅。我就人生玩一次夠啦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期待已久嘅 Mario 專區啦，太好啦！雖然我哋勁遲先入嚟咯，其實我哋都係當參觀，我哋聽日先會詳細喺度玩啦，應該。哇！前面有庫巴嘅城堡。我哋而家就喺環球影城出咗嚟啦，今日就咁完先，而家就翻去搵嘢食先，話真係好攰。我哋搵緊餐廳嘅時候見到呢個，但係L Skilu。我哋啱啱食完大阪燒，不過其實因為唔係話食得好飽，所以我哋又係去樓下買咗2串嗰啲串燒翻去食咯。係啦，冇嘢講，食幾。我哋本身係諗住食對面呢間金龍啦，但啱啱咧睇到佢人潮實在太多人排隊咧，所以我哋放棄。因為本身咧我哋係睇網上面話呢間嘢咧唔好食嘅，諗住去試下有幾唔好食，唉冇呢個機會。可惜，大阪人到底有幾中意惡幣？我會唔會黃標㗎？我條片。原來係啊，今日係第2日入環球影城，跟住我哋而家即刻衝咗入嚟，而家係朝頭早，其實係啱啱開完個狀態，但係已經超多人。我哋而家係衝緊去玩機動遊戲咯。我哋而家排緊嗰個 Hollywood 嗰個乘車遊，我哋一開門衝入嚟咧，已經要排成80分鐘，好黐線。我覺得幾值得玩啊！即係佢係好玩過香港海洋公園嗰啲好多咯。佢好長啦，跟住又好刺激啦。但係啱啱有少少落雨，所以我哋反而落嚟超凍咯。覺得呢個唯一一個缺點。今日都係飲翻呢個啤酒，我覺得係凍飲好飲啲咯。呢個凍飲會冇咁甜咯，同埋上面會多啲泡咧，打卡會靚啲咯。不過我平時飲開微糖都係覺得有少少甜。薯仔好好食，呢個就係我嘅光輪2千啊，各位。笑死，我哋用緊啲邪門方法嚟食粟米。時間一日，我哋又嚟到呢個 Mario 園區啦。哇，好凍啊！啱啱落完雨，雖然而家停咗雨，但係地下全部都係濕噶。上港周圍啲問號咧都超多人，零舍喺呢個角落咧
有一個俾人遺忘咗嘅問號係完全冇人影啊！笑死！我哋而家嚟玩呢個富巴嘅呢個遊戲，跟住我哋應該會揀 single ride 咯，因為 single ride 可以慳翻成半嘅時間。啱啱玩完個 Mario 賽車，我覺得幾好玩。佢係咧投影咁樣去俾你用啲龜殼去掉嗰啲車咯。我哋啱啱咧就離開咗 Mario 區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嚟咗呢個水世界。我哋啱啱仲買咗呢個無敵星星爆谷。我想講咧，佢呢個焦糖爆谷睇落咧咪好白色嘅，但係其實佢勁好食咯，勁香焦糖味咯。入咗嚟準備睇表演啦，而家。哇！好彩我哋冇坐前邊啫。我哋啱啱睇完嗰個水世界個 show， 我想講大家入嚟咧一定要睇咯，之前我覺得勁好睇，佢裏邊係有勁多特技啦，係真係勁危險嗰啲咯，好多意想唔到嘅，淨係呢個 show 都已經值呢個環球影城呢個門票價。如果呢個 show 喺香港睇，我諗一場應該都500蚊。跟住買頂帽，因為嚟到環球影城冇乜點買嘢咯，好似點都要買翻啲嘢咁樣先有 feel。今計係，係我哋介紹啦。我哋玩完環球影城啦，而家準備走咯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出到嚟呢個環球影城嘅門口啦。我哋嚟呢個退稅站啊，啱啱啲員工同我哋講咧，買完嘢咧，最尾可以一次過嚟呢度退稅咯。但係就話要早啲嚟咯，因為我哋琴日其實係晏啲嚟咧，哇打晒石咧，超多人。